歡迎今日啊翻嚟怪談321-459啊！係啦，大家睇到我呢個頭咧，大家盡快留言啦，因為我知道大家好留意我髮型嘅。係，你唔知點解嘅。咁但係咧，首先咧，我哋要介紹個 Kerry 老師。冇錯。咁咧，Kerry 老師咧就係一位希塔療癒師啦。咁啊加油啊，Kerry 老師！好鬼多人，即係你嗰啲學生係嘛？係啊，學生啊，即係學生咧，你學生勁啊！就咧啱你一同我哋影完嗰張相之後咧，一見到佢個頭咧，佢幫你轉移你嘅緊張啦，轉移即刻咧話你咩話，瞬間剪柒頭。係啦，笑咗即刻冇晒緊張，即刻一啲都唔緊張啦，咁幾好嘅，幾好嘅。係大家唔好 focus 喺我頭，咁啊今日最主要就係 focus 喺 Kerry 老師度。Kerry 老師嘅都唔係頭，係關於佢錢嘅問題嘅。關於我錢係咁緊要咩？係啊，關於錢嘅問題，因為我頭先啱啱未 roll 機前一聽咧，咁啊呢條友已經係試咗阿 Kerry 老師手勢㗎啦。唔係嗱，呢個我同馬夫冇分別嘅。我係始終永遠都係走咗去試。係啦，因為咧嗱，呢個係事實嘅，就係咧，無論咧我譬如嗱，即係有啲就冇得好講啦。咁譬如咧，譬如關於一啲療癒啊、身心靈嘅嘢咧，通常咧我都會試個鐘先嘅。咁點解咧？因為起碼我有個了解，我知道係乜嘢，我知道堅定流。係。咁然之後咧，咁啊堅啊，梗係嗱臨啦，係咪？流嘅話就唔該晒你先。露兩手先係嘛？係啊！係一陣間我都希望可以有少少受惠啦。係，咁你一陣間表演一下啦。表演一下爛命一條係咪？又係表演，只要攞住呢條咁爛命一條。唔係嗱，因為點解咧？其實咧，我都理解一件事咧，就係咧，通常咧，譬如做呢一啲節目啊，或者做呢啲療癒嘅時候咧，最好咧就係有示範，大家咧就會好了解嘅。咁但係咧，我想話 Kerry 老師係真係好有愛嘅。佢點解咧？佢第一件事就如果你做示範，咁你哋啲嘢咪會俾人知道晒咯，咁樣。跟住我真係同 Kerry 老師講，我哋冇俾問。我唔緊要，我橫膈膜大家都睇過基本上去到係啊，反埋出嚟㗎啦。我係爭少少細胞咁，大家未睇到。喂，有人話今晚請咗黃子華，你去佢嘅相㗎。咩啊？陳生，你啊真係好嘢啊！黃子華係邊個時候？黃子華係咪梅冧隊嘅時候？哇！黃子華都冇乜點梅過啊嘛，冇梅過啊！我都想知道一陣間阿 Kerry 老師幫我睇下，我係咪到而家即係叫咩啊？年紀都要翻咁上下嘅時候，都繼續都係梅冧隊。係啊，即係你都50路啦。係50路，因為咧頭先我聽阿仙子講咧，即係今晚呢個主題咧係即係其實大家都有機會學到嘢同埋受惠嘅。係冇錯，咁同埋今晚咧，即係記住留到最後啊，因為咧今晚咧都會有一個能量嘅療癒啦，同埋咧可以幫你咧掹走一啲信念同 download 一啲。即係睇嘅都得，睇嘅都得。係啊，冇錯，因為咧其實呢件事咧，嗱我嗰日咧就親自去拜訪啦。但係其實呢件事咧隔空都得嘅，係啦，咁就即係一陣間我哋再長談啦。咁啊，首先咧就做咗啲好低能嘅嘢先，因為咧我諗香港咧好少人知道咧咩係希塔療癒，大家都可能會聽咗好多唔同嘅療癒嘅手法啦。咁但係希塔係好少人講嘅，可唔可以即係話俾我哋聽，其實希塔係啲乜嚟嘅咧？簡單嚟講就係我哋希塔療癒會用一個冥想嘅方式啦，去到希塔嘅腦波，咁亦都連結翻源頭嘅無條件愛嘅能量啦，咁就可以做一啲能量上嘅轉換啦、療癒啦，同埋去理解翻自己嘅潛意識。係，我想話咧，即係希塔嗰個腦電波嘅意思係咪真係 Theta 波？係啦，即係咧，你如果你睇到睇書咧，你見到有一個好似類似零咁嘅字，但係佢斜斜地嘅，佢斜斜地嘅，中間亦都有一個斜畫嘅，嗰個就係 Theta 波啦。咁但係我哋就可以去到呢個 Theta 波度就做乜都得。喺能量上轉換，再連結埋源頭嘅能量係可以咁講嘅，只要你冇限制性信念，乜都得。哇！呢個聽到乜都得就已經非常之咁好啦，但係都唔可以懟死敵人啦，係咪先？唔可以，即係因為敵人都要 say yes 先可以懟佢噶嘛。係因為有自由意願嘅，即係嗰個人去到嗰個位，佢要 say yes，你先可以。係仍然係有自由意願嘅，即係雖然你個腦波變慢，去到一個冥想嘅狀態咁樣，深層冥想嘅狀態，咁但係你要有自由意願，願意先至可以下咗一啲嘢或者掹走一啲嘢。但係我想問呢個療癒究竟即係，因為真係好新下，我自己覺得，究竟係即係喺邊度嚟嘅咧？其實係大概30年到啦，1995年到喺美國開始嘅。咁創辦人嘅故事好長啦，可以喺網上面都好多資料啊。其實即係簡單嚟講，就係佢不嬲都係一個比較有靈通能力嘅人嚟嘅。佢自己都做開啲解讀啊嗰啲啦。咁然後佢自己骨骨嗰度就生咗一個好大嘅腫瘤。咁然後佢就
即係總之係冥冥中咧就由唔同嘅事件去引發佢試下自己用佢平時解讀嘅冥想方法，可唔可以幫到自己？係。結果就係奇蹟地1、2、3就冇咗啦。因為咧，我上網睇資料咧，我見到嗰個即係我唔知有冇誇張到啦。講緊嗰個 case 就係其實佢有一個好大嘅瘤啦，其實冇即係好難醫，亦都其實醫院都同佢講冇你翻屋企啦，你即係等啦，翻去咁樣。咁即係冇理由咁容易就罷休㗎，咁佢就用自己嘅方法咯。咁但係竟然就俾佢撞咗呢一套嘢出嚟。係啦，其實佢都係不嬲已經有佢嘅宗教背景，一路冥想都係連結翻佢嘅神啊源頭嘅能量。咁佢都係一路去祈禱，用嗰個方式去解讀嘅，即係能夠接收啲一啲直覺啊、一啲資訊啊咁樣咯。咁所以當時佢就嘗試下可唔可以療愈咧，結果就係得咗。得咗。係如果觀眾有興趣，可以去嗰個 YouTube 頻道，我有翻譯咗韋娜，即係韋娜係創辦人，佢自己去接受外國嘅訪問嘅時候，佢話大概30秒到咯，冇咗，亦都係將佢萎縮咗嘅腳變翻正常。嚇，咁好神奇喎！即係咪呢個肉眼都睇到嘅嘢嚟嘅喎？冇錯。如果我之後去上導師班嘅時候，佢個仔係即係而家喺度教緊導師班啦。咁佢話當時佢都係 teenager，即係10零歲咁樣，都唔係好理阿媽。雖然知道佢有咩病，咁但係佢話佢的而且確試咗好多方法自然療法咁樣。總之有一日就突然間好返咯。係啦，咁然之後佢就覺得好神奇啦，即係點樣可以咁咧？於是乎佢就亦都要翻醫院度 check 翻噶嘛，咁證明真係好翻啦。咁亦都同啲醫生啊嗰啲一齊合作，就發覺原來係喺個希塔腦波嘅狀態，可以發生一啲能量上嘅轉變。咁但係嗱，我想深入少少了解，因為佢頭先我唔知道原來咧係會咁樣嘛。即時。今日我想問咧，喺佢療愈嘅過程裏邊咧。佢喺個 theta 波嗰度，佢改變咗啲乜嘢信念咧？定係嗰嚿嘢係佢啲乜嘢嘅唔好嘅信念，所以生咗嚿嘢喺嗰度咧？佢當時嘅情況咧就係水銀中毒。哦。係，即係佢問翻佢嘅源頭，佢話俾佢聽，其實佢唔係 cancer 嚟嘅，佢係水銀中毒。係。而的而且確，佢之前當時佢離咗婚，自己喺核電廠嗰度打份工嚟養嗰啲仔女。係。咁就經歷咗嗰個可能核電廠嗰度好多嘅輻射啊，嗰啲咁嘅中毒。咁於是乎佢就可以即時療愈。咁後尾咧，佢就係點解會研究咗呢個希塔療愈嘅系統咧？同埋我哋成日講信念轉換咧，就係當佢發覺。因為佢好覺得好神奇咁，跟住繼續幫人啦，人又傳人啦。咁發覺點解有一啲個案係真係1、2、3真係好翻，但係有一啲係好唔翻，或者係好完又再翻發嘅，又彈翻出嚟。唔係啊，係啦。咁於是乎佢再去繼續探討咧，佢先至發現原來信念系統會影響到我哋嘅身體。即係如果佢只係因為有毒素，因為一啲污染嘅腫瘤喺能量上就搞掂㗎啦。但係咧，我哋人咧有時個病咧，係會有好處嘅。佢會揸住咗，唔想放走呢個病。嗱，例如係 Oh no， 我知邊啲啦。嗰啲咧，即係如果我病嘅話咧，就好多人即係有個 attention 喺我度咯。係啦，或者我病都係韋娜嘅書入邊嘅一啲例子。佢話即係嗰個女士可能係佢有嗰個病嘅時候，佢啲仔女啊、丈夫啊，明明已經分開咁滯㗎啦，都理佢。佢驚佢好返就冇咗家人嘅愛。咁所以佢就會反覆啦。咁於是乎佢先至發現，原來信念係真係好影響人嘅。哇！好彩我唔係咁嘅心態啫，我好怕人嚟探我嘅，所以我應該一定唔會有病。你其實即係你嘅信念係你心信，你係獨孤求敗啦，係嘛？一陣間幫你 check 佢。好驚！咁如果咁樣講，老師我即係斗膽啲問一個問題咧。雖然咧事前我都冇咁問你㗎啦，但係斗膽啲去問咧。咁你都知啦，即係喺過往咧，咁我哋咪有疫情啦。咁然之後疫情咧咪。有啲人好多人被逼㗎嘛，係咪？咁然之後咧，其實我想話嗱，當中事實上嘅就係，當然我哋都知好有影響啦，嗰樣嘢，即係好多人會病啦，cancer 啦，嗰樣嘢針咁關唔關係？其實我對嗰樣嘢嘅信念問題咧，如果你好恐懼，其實恐懼同愛都係好大嘅吸引力法則嚟嘅，即係你如果你個能量係成日好驚呢樣嘢，好影響你，好注意呢一啲嘅新聞資料，有機會真係會係吸咗翻嚟咯。反而如果我哋能量上我哋掹走呢啲有害嘅物質，即係 tune 翻自己個身體嘅，其實啲細胞同你其實可以好合作嘅。係你每個細胞都好健康嘅時候，其實唔受影響都係可以咯。因為事實上真係㗎嘛，譬如有啲人。
可能打完佢冇事，咁當然其實我淨係認識係一個好追求添啊，即係佢淨係覺得哇，一有人呼籲話打第4咧，我即刻去打第4。咁到我仲有同佢聯絡嘅時候，佢係打到第5嘅添啦。但係佢冇事喎。佢信念系統，佢信啊嘛，佢相信呢支針係真係保護佢嘅。係啊，其實個信念就係咁解啦。點樣佢好影響我哋嘅身體，亦都好影響我哋嘅關係啦、工作啦，樣樣都有影響。同埋我想問咧，信念咧其實係咪都會影響到我嘅，即係我周邊顯化出嚟嘅嘢？當然啦，如果你譬如金錢啊嗰啲，如果你個腦裏邊成日都係覺得唔辛苦唔得世間財啊，有錢人都係衰人啊，咁但係你其實裏邊係想做好人，咁你同錢就會有個距離啦，係啦，即係會真係會好影響到㗎。OK，咁喂，咁嗱，咁我哋咧，不如咧，由而家開始咧，就開始進入究竟我哋點樣去做呢個希塔療癒先？咁係咪咩人都做得？點樣做嘅咧？其實咩人都做得，亦都冇宗教嘅，即係其實簡單嚟講，不過你要有一個信念，你要相信呢個世界真係一個源頭嘅能量，不論你係咩宗教，其實神啊、天父爸爸啊、佛祖啊都可以嘅。總之你要相信真係有一個好最高嘅能量，佢係一個無條件愛嘅能量，佢可以幫助到你嘅。咁你即係所以咧。首先就係如果你係話我係嚟試下㗎，唔相信啊，咁可能其實就唔 work 啦，對你嚟講。OK，咁啊即係咁即係如果咁樣講，譬如我本身係無神論者，但係譬如我好相信呢個宇宙係源頭會有一啲能量嘅，咁都得。一啲創造嘅能量，我哋有時叫源頭啊 source 啦，有時係叫做 creator， 一個 creation 嘅能量咯，係啊。OK，咁好啦，咁啊做嘅時候可以做到啲乜嘢嘅咧？即係我哋成日都講話療癒。有個位係乜嘢咧？就嗰個名可能咧唔係幾好，好似咧搞到咧就係我有病先嚟啦，我冇病就唔使療癒啦。咁其實係可以做到啲咩嘢㗎？其實係我哋會去測試信念啦，即係睇下你。我哋可能當一個 section 嘅 healing section 啦，我哋即係會傾下偈啦，睇下有咩阻住你啦，有咩你想改善嘅地方啦。咁然後你都試過啦，係咪？即係我哋就會做一啲肌肉測試去 check 下，究竟係咪真係呢啲信念阻住咗你？然後我哋就會去進入嗰個冥想嘅狀態啦，指導式冥想咁樣啦，一齊去到達嗰個腦波。跟住我哋就會連結你嘅潛意識資料庫啦，叫做咁就去睇下究竟乜嘢構成你呢一個信念。咁亦都係信念，除咗頭先我哋講，譬如患病唔想好返，咁係好明顯就係現世嘅信念啦。咁 Raina 即係佢研究完係有4個信念層面嘅。第一個信念層就係我哋今生核心層。核心我哋今世其實我哋嗰個希塔波嗰個狀態咧，係由我哋好細個3歲至10歲咁樣，大約呢個時間咧，我哋都好似海綿咁樣吸收。當時成日都係喺希塔波狀態。所以咧原生家庭我哋成日話影響好大，因為佢哋嘅説話啦，佢哋嘅表現啦，或者學校老師講嘅嘢啦，或者你睇電視啦，即係嗰期嘅電視啦，你就信晒㗎啦。嗰個就係建構咗你嘅世界，你嘅價值觀。咁所以就係喺呢個希塔波嘅狀態之下，你吸收咗嘅嘢就可能喺你潛意識資料庫啦。咁呢一個就係我亦都一路引致你一路發生咗好多嘅經歷啊，同唔同嘅人發生唔同嘅事啊，你又繼續信咗啦。即係譬如如果你真係俾人呃過錢嘅，咁你覺得呢個世界啲人就係會呃錢嘅。Sorry 啊！如果你俾人飛過嘅，咁你可能就係覺得啲人都係對我唔好嘅，即係我就係唔值得被愛嘅，或者細個阿媽一路打你，但係話俾你聽我愛你先至打你，咁你又相信愛係有暴力嘅。咁呢一啲就形成我哋好多嘅信念喺核心層啫喎。OK， 而家仲係講緊核心層，即係即係今世嘅我掂到㗎啦，真係我掂翻嚟嘅嘢啦，簡單啲嚟講，今世嘅嘢。咁但係嗰4個層面，除咗核心層之外啦，跟住第2個層面咧就叫做遺傳層。遺傳層咧係由我哋呢一度上7代嘅祖先，即係父親母親嗰邊都係啦，父系母系嘅祖先7代嘅。咁呢一個係就喺我哋 DNA 入邊嘅一啲信念。有啲咩例如你嘅祖先發生過一啲事情，譬如佢好有錢，跟住結果俾人謀財害命，咁佢臨死前就祝福咗佢嘅後代唔好咁有錢，因為有錢唔安全。咦？明唔明啊？即係呢個例子係啦。咁其實係祖先係一個溫柔嘅祝福，即係佢係善意地去保護。但係又或者譬如咧，有啲祖母咧，或者祖母咧，
男人都係賤格，係冇錯。所以生個後代都係賤格。唔係你錯啦，男人都係賤格㗎啦，即係咧唔好信男人啊！即係你有時其實你去好難解釋話點解有啲女會疑心特別重嘅咧？係成日出電話嗰啲。係啦，即係類似嘅呢啲啊，咁就係一啲祖先嘅信念啦，或者諗法啦。咁亦都可以話埋咧，我哋嘅遺傳層咧，除咗上七代咧，仲會影響下七代嘅。即係話，如果你係自己有仔女啊、有孫啊咁樣咧，你乖乖地清理自己呢個遺傳層嘅信念咧，係會幫到下代，亦都甚至幫翻你嘅父母啊嗰啲親朋戚友嘅。佢哋嘅信念系統，即係如果你解咗呢一個有錢好危險，變成有錢都可以好安全嘅情況下咧，你仔女可以有錢啲，你啲屋企人啊對上嗰啲都可以俾自己有錢啲啦。係，同埋你起碼唔需要受住呢啲嘢牽絆咯，因為呢啲嘢本身都唔關自己事噶嘛。係，但係就係喺你 DNA 入邊，即係好似我哋遺傳咗爸爸嘅眼睛、頭髮咁樣一樣咯。哎呀，呢個真係，我覺得呢個先無辜啊！我覺得現世都眼睛啊嘛，尤其是眼睛，我覺得係最無辜。其實我同你都覺得眼睛係好無辜㗎。眼睛喂，我即係某程度上一個人嘅樣咧，最緊要就係眼睛。但係我最出賣自己嘅就係嗰對靈魂之槍。係唔係啊？好有特色啊！喂，但係呢個遺傳係某程度上，即係除咗即係上幾代都會影響到上七代，都影響到我隻眼。唔係，你首先信念下，我哋而家講信念系統，遺傳就遺傳真係遺傳，遺傳係遺傳，遺傳真係遺傳到嘅。拔除取消呢對眼睛，不過可以變大啲嘅。係啦，咁但係 Catherine 就話祖先發生咩事唔清楚，咁點算？唔使驚嘅，因為咧我都唔知我祖先發生咩事，但係我一陣間就可以話俾你聽祖先嗰度發生咩事。咁但係我繼續講埋呢一 part 先。係好，而家頭先講到第二個遺傳層啦，跟住第三個咧就係叫做歷史層。歷史層咧係有比較複雜啲嘅，係有3樣嘢喺入邊嘅，可能係你自己親歷其境嘅前世經驗，即係你嘅靈魂曾經經歷過㗎啦。可能係一啲比7代更深遠嘅祖先，或者係一啲集體意識，即係人人都信嗰啲，人人都覺得係嗰啲，係啦。咁咁於是乎呢3樣嘢咧都有可能影響到你嘅信念嘅。例如嗰啲乜乜乜病一定係絕症啊，冇得醫㗎啦，重男輕女啊，即係呢啲都會喺集體意識入邊影響咗你有呢啲咁嘅。食咗西瓜會唔會生棵樹嗰啲？係啊，細個我最成日成 Q 日聽㗎。喂，我有好多一定要我攞翻出嚟㗎嘛，我所以好小心兩棵。食西瓜，如果吞咗西瓜會有棵樹啦，橙都會啦，跟住瞓喺度食蘋果會變蛇魔。大概先知原來蛇魔係啊，唔知點解嘅。跟住著物瞓覺會盲嘅。係啊，所以大概先知係其實原來佢滾先會生植物嘅。冇錯，同埋唔係生西瓜係生芒果。係咁跟住咁好啦，呢個歷史層裏邊咧就會即係仲遠深遠少少啦，又或者可能其實本身根本都未必係好關我哋嘅祖先事，反而係即係嗰個地方係同埋係好深遠嘅集體意識喎。例如以前係可能一啲咩女巫就一定要被燒死啊，用呢啲魔法就係有罪啊，即係其實呢啲都會影響咗我哋咯，仲會即係譬如我哋學療癒嘅時候，可能都會有一啲嘢阻住你形成，即係信任你嘅療癒能唔能夠成功，就係有呢一啲恐懼啦。我唔得嘅，如果我真係醫咗，我真係幫嗰個人手療癒咗，可能我會被燒死。咁你唔會喺現世諗呢啲嘢嘅，但係你裏邊就係有呢啲恐懼，同埋嗰個恐懼味係可能好莫名嘅。唔知點解好驚，冇錯，冇錯，係冇錯。或者所以有陣時唔會想，算啦，我哋都係唔好多事啊！即係老豆老母都會咁啊！你唔好理人哋啲嘢啦，明知即係可能人哋可能打緊交。呢個國家自掃門前雪就我哋獨有嘅喎。係啊，所以咪。呢個係大眾意識啊嘛，係啊，集體意識嚟嘅，集體意識。同埋咧，記唔記得上有一次我哋咧玩SRT 嘅時候咧，咁因為之前做節目試過嘅，咁我咪好驚老鼠嘅，咁因為做 time waver 嘅時候咧，會見到一啲前世嘅嘢噶嘛，咁跟住咧，其中我有一啲前世咧係我俾人生撞啊，所以點解我會好驚蛇蟲鼠蟻老鼠嗰啲嘢？咁經過 SRT 清理之後就好咗啦。都唔代表我唔驚，但係只不過即係遠距離，我唔使癲咯咁樣。咁所以呢個集體意識就係你好莫名，但係唔知點解你會好驚嘅嘢。冇錯。好，咁跟住最後一個啦。最後一個就係靈魂層啦。靈魂層就真係深入到你連個靈魂都有一啲嘅創傷或者創痛
你連靈魂層比較少一啲好大嘅信念嘅，因為都好有智慧噶嘛，係咪？即係好理解呢個世界。但係有時有一啲好重大嘅創傷，可能真係連靈魂都傷埋、信埋嗰一樣嘢，係咯。哇！咁呢個好難拔我估。咁但係我哋如果做希塔療癒嘅時候咧，就只要喺你每個任何層面度發現咗嗰個咧，我哋都會4個層面一齊去處理㗎。哦，即係一次過炒起佢。係啦，就唔會即係做一個唔做一個嘅。係，咁都幾好喎！即係一次過炒起。即係有啲會唔會係有啲其實都幫到我嘅，有啲就淨係抽嗰啲唔好嘅出嚟咁樣清嘅。你幫到你。譬如有啲幫到我嘅係啊，譬如有啲人可能佢可能係學識好好嘅，或者係覺得讀書係一個有用嘅事，即係可能都係關即係祖先啊嗰啲咁樣。可以。咁呢啲就保留，吸翻嚟，係唔會掹走佢嘅。你記住每一個問題掹唔掹你啲嘢都會問你先。都係問我先嘅。係唔會亂嚟嘅，所以係啊，好尊重自由。同埋你應該係要插入去嘅。可唔可以掹咗？係啦，掹咗我對眼走。唔可以。都係唔可以咯。可以變大啲，可以變大，可以變大。但係咁講，因為咧你咁憎你對眼咁即係掩仔眼咧，其實你係可以去睇下究竟點解你咁憎呢對掩仔眼。我都想知喎。即係如果你愛上佢，呢對眼冇問題咯。我絕對冇人愛上佢啊！我最近呢50年嚟都好似冇人愛上我對掩仔眼，我而家拎出去賣咧，打翻半價我都冇人要喺呢度。唔係，定係我懷疑係要貼錢。買1送1都冇人要。你而家講笑定係你平時都好介意對眼㗎？好介意㗎。真㗎？都會介意㗎。你咁我哋一間試下變大啲。唔係啊，因為我試過，其實嗱，應該咁講，我覺得咧。我對眼係好直接影響我喺工作，唔好話靚唔靚仔先啊，或者係好冇樣先啊。我直情覺得我隻眼好容易俾人哋誤會咗，我係有心懷不軌啊。蛇頭鼠眼係咪？係啊，你咁樣睇唔到㗎。你要喺一個好陌生嘅情況之下，同埋一個好奇怪嘅方法之下去相遇。你而家對佢咧，因為咧已經有好感啦，所以你唔會覺得佢對佢有好感啦。即係起碼知道呢條友都冇咩殺傷力，冇咩害嘅咁樣。應該。但係如果譬如可能啊，我明你講咩啦，即係譬如可能出去開會，大家即係初相識咁樣，即係覺得呢條友都唔係好人嚟嘅。呢條友係啊，都講嘢眼神閃爍，一定閃爍，你閃爍啫，閃縮定閃爍，閃爍，我好想問。咁佢一定係心懷不軌咯，即係咪呢種啊？係啊，即係或者信唔過啊。呢啲以貌取人又係一個集體意識，我哋都係情理。但係好多喂，咁你清晒地球人知啦，咁可能我又嗰個心態上會好翻啲。即係我想知咧，就係呢一樣嘢，會唔會係？即嗱，因為我可以令到，唔係，但係頭先阿 Kerry 講話我可以大翻啊嘛，我又想知點大翻。唔會咯，你放心啦。唔會咩？不過我覺得令你唔好討厭呢對眼咯，改變咗你嗰個意識啊。哦。即係因為嗱，你自己都要即係你呢個你都係受集體意識影響噶嘛。係啊，微思細下一定古古惑惑嘛，你自己都係咁諗。其實呢啲都係信念嚟，係啊，信念嚟嘅啫嘛，所以呢啲都係可以清理。即係覺得突然間第一套。係，喂，咁但係知道有幾多個層面啦？咁但係我想話咧，因為上次做嘅時候咧，又唔知上七啊，又唔知乜嘢，其實嗰個七戒係啲乜嘢嚟嘅咧？七戒今日第一本書嚟嘅，因為呢個英文版嘅書咧，佢嗰個七戒，哇，係咪反你光？唔該。呢個七戒英文版嘅書咧，佢嗰個一層一層嘅哇哦，係啦。咁其實呢度就係七戒啦，七個全有戒。咁我哋咧由第一戒開始啦。第一戒咧就係最底嗰個，你幫我指一聲啲。係呢度。係啦，最底嗰個佢其實係水晶啦、礦物啦，係屬於即係一啲個礦物質，一啲叫做冇機嘅生物啦，就係屬於叫第一戒嚇。咁呢一個係Vajrayana同真理法則連結完 download 翻落嚟。咁呢一個係唔同嗰啲咩次元啊嗰啲喎嚇。呢個係希塔嘅七個全有戒嘅。存在嘅 existence 係啦，存在啊，存在嘅戒係啦。咁第一戒就係呢啲礦物質啦，係啦呢個。跟住第二戒咧就會去到植物啦，植物一啲維他命形成嘅嘢啦，開始有生命嘅。咁咧每一戒咧其實個頻率嘅震動咧會有啲唔同。OK，每一戒都會越嚟越快。咁所以咧，當我哋礦物質硬掘掘㗎嘛，我哋摸到嘅嘢硬掘掘，即係咁樣啦。佢個震頻係叫做最慢㗎啦。跟住到第二屆嘅時候咧，個震動頻率就會快咗啦。咁就所以植物嘅質地啊嗰啲都會有唔同啦。咁亦都係咧，你嘅手指公嗰個位咧就係會其實第二屆亦都有一啲小精靈嘅。
係啊。喂，咁其實嗰啲咩花啊、精油啊啲喺晒呢屆啦。冇錯，非常醒目，係啦。咁跟住第3屆咧，就真係我哋人類同埋動物啦。但係唔係淨係地球喎，係所有星球上嘅人同埋動物。係。咁呢一屆就係蛋白質啦。咁然後再去到第4屆啦。第4屆咧，我哋可以話係靈魂嘅角度。係我哋祖先啦、投胎前啦、一啲動物靈啦，或者係一啲指導靈啦，都係可以喺呢個界別嗰度嘅。然後再上去到第5屆，第5屆咧其實好多層嘅嚇，即係雖然只係第5屆，但係第5屆你當佢都好似一個高樓大廈咁樣。咁如果去到最高層嗰啲咧，就係都好充滿無條件愛嘅大師啦，耶穌啊、佛陀啊、天使啊等等啦。咁如果亦都有一啲低層啲嘅，咁就係會可能會有一啲我哋所謂嘅墮落天使啊，或者係一啲暗黑嘅能量啦，咁樣咯，都會喺第5屆嗰度嘅。咁然後去到仲有我哋自己個靈魂，其實個高我都係喺第5屆。OK。咁然後去到第6屆啦，第6屆咧就係宇宙嘅法則。宇宙嘅法則係千千萬萬嘅法則，即係地心吸力又好，電又好，就算你講吸引力法則啊，全部呢啲都係喺嗰度嘅。咁佢如果冇呢個第6屆嘅法則，就下邊嗰啲就散晒㗎啦。OK。係啦，咁頭先講過第2屆比第1屆嘅頻率快啦，咁第3屆又比第2屆嘅快，第4又比第3快嚇，咁所以我哋咧當越升越高嘅嗰啲，其實我哋就可能感覺睇唔到啦，摸唔到啦 ，fit 一聲就喺你。同埋好即係嗱你如果你咁樣睇嘅話咧，下邊呢3個咧係物質界咯。咁上邊已經唔係物質啦。係啦，去到靈魂啦，去到高靈啦，去到揚升大師天使啦，跟住一啲宇宙法則，而去到第7屆咧，就係我頭先所講，我哋連結源頭嘅能量、宇宙嘅能量、造物主嘅能量、無條件愛嘅能量嘅地方啦。OK，咁呢個就即係 so call 你嘅 theta 波進入去，用你嘅 theta 波可以進入去呢啲唔同嘅界別啦。係，我哋其實個意識係其實我之前學催眠咧，我哋可能會用好多時間去 relax 啦，跟住可能慢慢逐個身體部分 relax 啊，然後慢慢將你個腦波變慢啊，咁樣去慢慢進入一個 alpha 或者 theta 嘅狀態。而 Vienna 呢一個冥想咧，佢就真係可以讓我哋可能1分鐘2分鐘去到呢一個狀態咁咯。咁我哋個腦波就已經可以去到嗰個位啦。咁 OK，咁但係大家唔使驚嘅，即係去到嗰個位冇乜特別嘅，唔使以為咧，我係咪會經歷一啲危險啊嗰樣嘢？其實你仍然有你嘅意識，只不過你喺 theta 波裏邊咧，你可能會經歷到一啲畫面啦，經歷到一啲感覺啦，又或者可能甚至乎可能其實有啲人有嗅覺添啦。咁然之後嗰個即係俾到一啲信息你，令到你可以了解到你當下嘅發問究竟有啲咩可以解決咯。係啦，或者你頭先我哋所講想睇翻嗰啲信念層發生過咩故事，頭先係咪有位聽眾問？咁我哋就會去到呢個希塔波嘅狀態，去到白光當中咧，去連結咗造物主，先至去探索咯。係，咁係安全啊！成個過程係安全嘅。我試驗咗佢。唔係，所以我就係想問下，即係等阿 Carrie 又唞一唞，你可唔可以分享下你當日揾阿 Carrie 嘅時候，我都係成個過程？嗱，我都係揾阿 Carrie 咧，就係因為就要多謝上次咧嗰個比卡超。大家記得有個比卡超，全世界不斷喺度課緊金嗰個人傻嘅，係咁撳課金，我話你咁做真。你咪咁多仔啊！你好收手啦！同埋你定係唔好意思啊，話我個頭。咪你係貨，你一次過貨10倍啦！你唔好咁樣少少。你係貨多啲，等我再剪。78啊！真係。等我再剪過啊嘛個頭。速剪唔夠剪啊，都78萬。88啊，速剪要再俾。係啊，仲要俾，就係啦。咁你唔會又找㗎，咁啊要俾12蚊貼士啊，最少。再整咩先衰啲先？咁嗱，我自己嗰次我嗰個經歷係乜嘢咧？就係咁唔知無啦啦同佢傾偈，傾開同阿比卡超傾偈，咁啊傾開，跟住我就話屌成日都係咁樣俾人撲街嘅，即係你知我同佢就喺度講粗口啊，喺度鬧啦，跟住咁然之後佢話其實咧我真係懷疑，我似唔似佢把聲？少少，講多2句嚟聽。似啊！其實咧我覺得你可能咧需要嘢嚟㗎，我覺得你可能咧信念嗰度出咗問題啊！我覺得揾個老師幫你搞啦。好似少咗個腎咁啊！你而家講，但係我似唔似佢？少個器官咁樣講。但係我係冇似佢。咁跟住咁好啦，我翻嚟啦。咁然之後咁我就話好，跟住本首先咧，因為咧比卡超都有學㗎嘛，佢就話咁一係你我幫你搞佢啦，咁樣，咁跟住我好咁樣啦，咁有數唔使洗頸啊，咪先咁啊，梗係做啦。咁後
尾咧佢就不如都係唔好啦。我覺得佢即係我就覺得我 case 可能有啲複雜，咁啊所以咧就邀請咗老師咧去幫我搞啦。咁我佢鬧我而家，佢鬧我㗎嘛，好撚似。咁跟住咧，咁好啦，咁我就即係同阿老師講，其實我想解決嘅問題係乜嘢啦？就係、我話好似成日俾人揾笨仲要係即係好蝕底咁樣冇嗰啲嘢咁樣啦。咁跟住咧，咁初初係以即係S 兩棟為一個目標，即係咁然之後咧，咁我就將我成個 case 就好，即係老師其實超好，咁 Q 長個故事，跟住老師就一路聽一路，咁都得啊！即係咁都得，跟住我講嗰單嘢啊嘛，係啊，咁你都得，咁你都得，咁嗱，佢叫你唔關事啊，你去檢驗個腦，所以日字嘅日地只有，咁跟住咧，咁我覺得咧，呢個傾談係必須嘅，點解咧？因為你係當事人啊，你去表達你嘅經歷嘅時候咧，你未必會揾到嗰個重點，就係究竟喺呢一堆事裏邊嘅背後係有啲乜嘢影響到我咧咁樣。咁跟住咧，咁好正嘅就係講完啦。我跟住佢話係咪講完啦？我唔講完啦，其實都講咗成粒鐘，記得半個鐘咋嘛？咁跟住咁好啦，咁佢就話咁好啦，我哋而家就開始做 test 先啦。咁做 test 就我都話做靈擺咁樣。咁我心諗，佢話我去廁所先，我而家做靈擺先啦。跟住然之後我心諗。咁你都要攞個靈擺出嚟㗎，你又唔攞個靈擺出嚟？我話做測試係啦，咁然之後咁阿比卡超咧就叫我，佢話喂你行去嗰度，然之後企喺度啦咁樣，即係過程點樣我唔講啦，因為一陣間示範，咁跟住咧咁老師第一個問題就係問我，佢話你同金錢係咪朋友？即係問乜層面嘅咁樣啦，詳細唔講啦，即係少少啦。係喎。已經係啦，即係已經係冇我喺金錢上面嘅信念係冇問題嘅咁樣啦。跟住咧，然之後老師第二句就問我，佢話點解你係咪成日都覺得要被揸乾？跟住答 yes 喎。哇！我想話我嗰下幾唔開心啊！點解要答 yes 啊？我其實係極即係因為咧，其實你要做咩咧？就係你成個人體咧，即係做肌肉測試咧，成個人體作為一個靈擺。咁然之後咧，咁你做呢個 test 嘅時候咧，咁你就首先會定義一啲嘢嘅，就係前邊向前就係 yes，向後就係 no 咁樣啦。佢問我你唔知喺咩層面嗰度係咪要被揸乾？我幾想向後，但係個人都係向前。跟住我心屌，證明你好好，你真係好中立咯。你真係想知道個結果，即係所以你真係要放鬆，攞翻一個中立 neutral 嗰個位。係，但係其實咧，我本體咧係 neutral 啫，但係其實我上意識係好想答你 no， 跟住但係咧，你其實咧你個上意識點答，梗係唔係啦 no 咁樣，你個人都係中前。咁係啊，咁 turn out 所以點解就知道所有我之前發生啦，唔係淨係講嗰單啦，之前都有發生過其他類似嘅事件，其實都係因為呢一個層面，我有覺得我需要被揸乾嘅狀態咯。OK，所以 keep 住啊嘛，不能點解要 keep 住黐線啊？我話俾你聽，我而家已經掹咗啦，你俾我揸乾。而家已經掹咗啦，我諗住轉頭俾人剪啦 ，Terry 可以擺翻落去。唔需要，因為你嚟自由醫院，因為咧係有自由意志嘅，佢係需要問我係咪 yes，咁然之後我要答 yes。佢可能蠢到真係答 yes 㗎，你試下。我而家你問我，你試下，你之前嗰啲嘢你覺得好整啊？傾 no 啊！你試下問，咁我褪後少少俾你打，係咪好驚啊？唔驚，係咁，所以咧，咁跟住就即係開始進入嗰個療愈啦。咁然之後咧，咁我嗰個 case 係乜嘢咧？就係其實我係本身應該係喺歷史層面啊，係嘛？歷史層面嗰度咧，因為你嘅核心層真係 no 嘅，你核心層係冇打算俾人揸乾嘅，但係佢個遺傳層同歷史層都係就有呢一樣嘢出現啦。咁跟住咧，咁好正嘅就係咁，佢我帶你去。個 theta 波啦，咁然之後咧，咁我想話同我咧做呢個quantum hypnosis 或者前世回溯係有啲相似嘅，嗰個位係咩嘢咧？就係我知道有啲人咧成日同我講話我冇見到畫面，其實見唔見到畫面係唔重要嘅，但係因為我見到畫面啫，咁我嗰陣時見到畫面係咩咧？佢就即係一路誘導我啦，咁我見到個引導唔係誘導。
是但啦，都係嗰句啦。咁然之後咧，咁啊見到啲乜嘢咧？就係見到有一個男人，咁咧佢係嗰啲咧呢度有個髻，然之後咧咁樣夾住頭髮咧，即係士兵咁樣嘅頭嘅，咁有一條咁樣帶綁住即係綁住額頭嘅咁樣啦。我記得有撇須，咁跟住咧尖撇須咁樣啦。咁跟住咧咁啊佢就問我咁啊做咩啊咁樣？我話哦，即係要攞起個武器要打仗喎咁樣。其實已經唔知發生咩事啊！用於中間咁跟住咧咁然之後咁佢話咁你而家睇下你去咗邊度咁樣，跟住咁我就去到一個空地，對面有人殺過嚟，咁然之後咧我又殺翻過去，殺咗人，冇見到血腥嘅畫面嘅，但係我知道我自己殺咗人，咁然之後咧就好唔開心。跟住佢突然之間問我，佢話點解你心口嗰度有一啲乜嘢擲住咗你？你咁唔開心啊？哇屌！我其實咧幾核突啊，第一次見人啫嘛。跟住咧，屌喺人哋張梳化嗰度咧，哇血係淚流披面啊！淚流披面，喊係咁喊喎。跟住原來咧，我殺咗我朋友。即係喺個戰爭裏邊，我殺咗我朋友。咁好唔開心，好唔開心。咁跟住點解我知道係朋友咧？因為我見到有啲場面係嗰啲哼杯啊、酒肉朋友即係懶好兄弟咁嗰啲飲緊酒嗰啲狀態啦。咁然之後咁我就話因為我殺咗我個好朋友咁樣。咁跟住咧係啦，跟住咁然之後去到嗰個位咧就係咁跟住而家究竟我想點？跟住咧就係原來我係翻去復命之後，我想自殺死咯。係喎。所以會導致到你而家呢一世啦，我咁講啊，就會想咩？被揸乾。被揸乾。其實佢當時覺得一定要聽嗰個上頭嘅指令，一定要聽個王講啊！佢覺得冇選擇，佢一定係就即係唔單止揸乾，唔係錢啊嘛，仲有能量啊，仲有佢嘅信念啊，佢想做嘅嘢做唔到啊，全部呢啲能量上都係被揸乾，即係佢不由自主地係被人控制咯。係啊，咁跟住後尾即係改變嗰個信念咧，就係佢問翻我。有冇得選擇啊？點原來有得選擇嘅喎？嗰個選擇係咩咧？就係我變咗歸園田居咯。我就見到我自己卸咗甲，跟住就喺度種緊菜。你話見到個山窿，係啦，見到有個見到有即係我淨係喺一個即係嗰啲有瀑布咁樣嗰啲地方咧，係自己一個人匿埋。詩情畫意嘅咯喎。係好舒服㗎，其實嗰個畫面好即係感覺係好舒服好寧靜咁樣。原來我係有得選擇㗎咯。係啊。我就見到呢啲咯，跟住咁後尾最正嘅係咩咧？因為都見得幾咁清楚啊嘛，我連自己攞住把咩劍我都清楚啊嘛，見到晒。跟住咧咁啊，再上翻網咧去 check 翻究竟即係咩朝代，究竟佢哋係咩裝束咧？咁啊唐朝咯，係啊 exactly 就係嗰套咁嘅竹嘅甲，然之後嗰種頭，同埋咧係佢哋先會攞嗰把咧，好似人哋五門斬首嗰把聖旨嗰把刀啊！你類似係花木蘭嗰啲咁樣嗰啲。唔係我男人嚟嘅。唔係啊，我知啊。佢形容嗰把劍係咁樣，即係好似咧人哋五門斬首咪會掉個令牌出嚟咧，咪咁樣尖嘅。咁其實冇乜幾多個朝代啲劍嗰個劍係咁樣噶嘛。大劍咯嗰啲。係啊，但係我就係揸住嗰把去殺嘅。係。同埋其實，如果當時應該係我哋做一啲信念轉換，會問翻嗰個角色其實佢要學啲乜嘢啦。當我哋其實人生嘅經歷都係一啲學習嚟嘅。咁佢學翻啲乜嘢啦，然後拔除翻嗰啲負面嘅情緒啦，理解佢自己其實有選擇啦，同埋 set 翻啲安全嘅界線。佢唔中意做，其實佢可以表達。因為我哋有睇翻究竟點解要去打嗰個仗啊嗰啲，即係仲有一啲 details。中間就係其實佢覺得佢一定要聽嗰個人話咯。即係合作嘅人，即係或者上頭，我就要聽晒啦，咁咯。同催眠差唔多，因為同催眠有少少分別就係咧，當然你都會可能係見到嗰啲畫面嗰樣嘢，咁但係同催眠有啲分別嗰個位係咩咧？就係你會當中直情喺嗰度會有埋一個 healing 喺裏邊嘅，就直接可以去揾翻究竟有啲咩嘢信念影響到你，就直接拔除咯。係，即係我自己都學過催眠啦。之前即係我哋都係連結翻嗰個資料庫，其實阿卡西記錄又好，我哋嘅靈魂記錄又好，咁都係去當你個腦波慢落嚟，去到希塔波嘅時候，其實你就可以 access 到個資料庫。係，咁所以我哋都係喺催眠就係慢慢進入呢個狀態啊嘛，呢個都係進入嗰個狀態，所以都係可能攞到相同嘅故事。係，但係喺希塔入邊，我哋就希塔療癒入邊，我哋就真係喺嗰個狀態中可以釋放咗嗰啲
唔好嘅能量，亦都轉換翻個信念。意思即係我轉換咗，拔除咗我唔再需要，我要被揸乾，我落翻一個我懂得佢 say no， 或者係我有一個健康嘅界線。咁你有選擇嘅情況下，就已經可以喺你現今已經唔同啦。係冇錯，個能量翻嚟就唔同啦。係所以就係阿比卡超同我講話嗰把叫唐麥劍，大刀生個麥啊，大刀唐麥劍大劍。係即係嗰個，我想問下佢嗰個狀態其實似唔似係因為有啲叫做即係之前因為咁樣做咗，所以佢而家要承受翻嗰個信念。你有少少講似因果啊、業力啊咁樣。係咪咧？有啲其實唔我哋個系統或者我自己嘅信念，其實因果對我嚟講係一個我有一個念頭做一個決定，然後產生咗個結果，而唔係話嗰啲惡就要報，又要補償賠償冤業嗰啲，唔係嗰個念頭咯。唔係惡報嘅問題。唔係，而最重要其實故事並不重要。你話係咪真係佢嘅前世嚟㗎？定係集體意識啊？定係佢祖先啊？呢啲一切都唔重要。故事並不重要，最重要係裏邊要學乜嘢。學乜？係同埋即係嗰個，因為有機會咧，我本人真係嗰位將軍啦，係有機會。我亦都有可能係我嘅祖先係嗰位將軍啦，亦都有可能係喺個集體意識嗰度睇一個故事，見到一個故事，有個咩？而嗰個故事就好似一個，你就當好似寓言咁樣，係啦，即係伊索寓言嗰啲 friend 咁樣啦，就俾你知道究竟你喺呢一個問題裏邊，究竟你出現咗個咩嘅呈現咗乜嘢嘅四格，然之後就要解決啦咁樣咯。咁所以呢個就我就掹咗咯，掹咗啦。同埋個個都唔同㗎喎，譬如個個可能你又有被揸乾嘅信念，佢又有被揸乾信念，但係你要學咩咧？咁嗰下就係佢喺嗰狀態裏，佢最 click 就係我有選擇嘅。我唔係一定要被揸乾，我可以選擇被揸乾嘅，其實。但係佢有選擇，咁呢個就係佢嘅學習，佢真係要學呢一樣嘢。但可能你係學咗另一樣嘢喎。原來你就要點，即係我而家。原來你就要被揸乾啊！咁樣唔會。我即係喺呢啲信念入邊有揸兜嘅信念。有嘅學習，應該幫你選。但係我想話咧，即係你喺嗰個治療嘅狀態入邊咧，其實你不斷咧，即係嗱，你又睇緊畫面啦，你亦都控制唔到你嘅情緒，你會喊啦。但係其實咧，你嘅上意識咧係不斷喺度都話緊自己，哇！有冇咁笨實啊，大佬？哇！有冇咁蠢啊？即係你其實好清晰、好清醒嘅狀態嚟嘅一個。因為你嘅意識仲喺度噶嘛，即係我哋其實唔係催眠會俾咗個戶口密碼人嗰啲，即係其實全部都假噶嘛。即係其實你根本你嘅意識喺度，但係你 access 到你個資料庫，你連結到你嘅資料庫，所以其實每一個拔除，譬如咁你掹唔掹被揸乾啦？其實你可以話唔掹㗎。黐線！你要唔要翻啊？唔使啦，多謝。我幫你問咗㗎啦，唔使啊，多謝你先。買翻來。即係所以係掹啊，或者拔除一啲嘢啊，清理一啲嘢啊，落翻一啲下載嘅時候，全部你都要 say yes。就算一陣間我哋最後冥想，觀眾要你都要 say yes， 你嘅細胞先會開，先至可以喺能量上有轉變。係咁我另外有介紹嗰個 friend 去啦，咁佢就好正嘅。我都識㗎。係嗰個。佢係咩事嘅？佢係咩事咧？佢就係佢嘅孩童年代咧受到傷害。係。咁就掹翻嗰個位出嚟。嗰個位出嚟。係啊。OK，我哋冇傾咁多偈。其實你頭先話一定要傾個半個鐘一個鐘，其實都未必係，因為我哋其實希塔裏邊有一個叫身體掃描，就真係喺能量上，我哋一齊去到第7格，我就幫你掃描，睇下你個身體話俾我聽，呢一刻你最需要清理嘅係咩信念，亦都可以嘅。即係咁樣都得嘅。咁我想問，而家有冇可以掃佢㗎？所以定係叫佢 muscle test 咗？即係舉個例。我譬如係一個我唔知自己有啲咩問題，我冇咩。係啊，其實你上次個朋友咪類近係咁樣咯。其實唔係好多人都唔知，不過我想體驗下，所以我就同佢做身體掃描。有好多咁嘅人㗎嘛，有好多咁嘅人。係啊。但係我想先，除咗我搞我之前咧，我想問下咧，除咗佢之外咧，有冇啲 case？譬如除咗係錢啊，會唔會係有一啲關於可能係健康啊，或者係關於可能我係講緊我嘅性格啊？或者感情關係啊，感情啊，係咪有冇啲咁嘅 case？其實可以透過呢件事有，其實好多㗎。即係你想聽邊樣先啊？健康先啦，我覺得有啲人可能都中意問健康。健康我哋又會分情緒嘅層面啦，同你身體啦，係咪？即係其實所有身心都係相連嘅，所以其實你身體嘅病反映出嚟嘅係你有一啲情緒積咗，或者有啲嘢要學。即係或者有啲
我哋成日都話學希臘療癒，我哋首先清咗3個 R 先，因為最影響我哋身體，亦都影響我哋嘅頻率，即係錢啊、身體啊、關係啊，全部都要清。3個 R 係 resentment， 一啲怨恨，即係你細細個嬲開始，咁積到怨恨，真係好多腫瘤係由怨恨出嚟嘅。咁亦都第二個就係 regret， 一啲後悔。當你後悔嘅時候咧，你成日卡住咗喺過往，即係你個能量就喺個過去嗰度，你好嘥電嘅其實，即係係啦。咁跟住亦都係仲有一個就係 rejection， 即係你去有被拒絕嘅悲痛留咗喺度咧，你個人唔敢喐㗎，你拖延症啊咩，其實因為你驚再受傷害、再被拒絕或者怕失敗，咁所以呢3嚿嘢咧，我哋都好常會清理咗佢先。係。咁於是乎就咁健康嚟講，頭先就係諗起想講呢一樣嘢，就係譬如真係有一啲腫瘤啦。咁喺唔同嘅身體層，即係身體唔同嘅部分，其實大概都有一啲信念係知道嘅。譬如女士嘅話咧，好多時真係淨係識得付出愛，即係唔係冇俾自己接收愛，咁你就好容易去導致咁樣。咁你不停付出，咁你就其實個人好受害者咁樣。即係我都不被照顧翻，不被愛翻，我淨係不停付出。咁你諗下幾枯萎？哎呀，即係但係呢個都係集體信念嚟啊嘛，即係嗰啲可憐家嫂嗰啲咧。係，即係覺得悲劇女主角。係啊，悲劇女主角咯。係啊，咁真係可以喺一啲信念上去幫助清理完嗰個腫瘤指數係可以低啦，可以縮細啦，可以或者係我哋希塔療癒亦都可以幫手，好似創建你嘅未來，即係你顯化你想要嗰樣嘢。譬如真係要去做治療嘅時候，你點樣可以避免副作用影響啦？你點樣可以啲細胞同你好合作，淨係攞到個醫療效果，唔會受副作用影響啦。咁可以好達到你想要嘅結果啦。即係咁去清理當中，你會唔會有？如果你顯化呢一個畫面當中，係可能會問下，咁我哋而家顯化緊咧，佢個醫生會唔會講咗第二句啊？即係我哋明明想係咁啊，佢聽到醫生講乜，原來嗰嚿係佢嘅恐懼，又係佢嘅另一個信念嚟嘅，咁又可以繼續去為佢清理。係啦，咁呢啲疾病上嘅，同埋希塔嚟講，佢3階完之後咧，佢有一範就係我頭先講做身體掃描啦，佢有15日嘅大課程係做人體成個系統嘅直觀，去學每一個系統嘅情緒同埋信念啦，跟住就去到疾病學啦，即係因為華恩娜自己經歷咗好多嘅病痛，佢真係幫咗好多病，所以佢就即係有一紮嘅課程係向住嗰邊嘅，真係做療癒嘅，身體療癒嘅。咁嗰度有100幾個病，其實裏邊亦都有唔同嘅信念系統，我哋會知道，如果呢個人有呢個病，好多時係因為呢一啲嘢。咁你就幫佢清咗嗰紮嘢先。咁佢就可以係好大嘅改善。咁當然亦都要睇佢有冇好處，要揸住呢啲病啦。咁但係如果嚟得做，佢都係想好噶嘛。係咪？咁即係佢願唔願意去改變，或者佢願唔願意去釋放呢一啲揸實咗嘅信念？又或者譬如咁講啦，即係譬如好似頭先你講個 case 咁，即係可能仔女本身都唔係好理啊，老公又唔理啊，但係突然之間咧我有病啦，跟住就開始理我啦。咁其實呢個都係缺愛嘅其中一種啊嘛。咁可能就即係喺嗰個 moment 已經幫佢掹埋呢個佢。即係唔值得被愛嘅呢一個係啊，已經清緊呢一嚿噶啦。華恩娜應該同佢清緊呢一嚿，點知佢又掹翻個病翻嚟，先發覺原來佢仲有嚿好處。咁你如果有呢啲嘅好處咧，其實我哋就要為佢調整翻，你又可以健康，又可以擁有家人嘅愛，即係我2樣都要，我全部都要，係咪？係啊，小孩先選擇。係啊，但係我哋個腦成日都以為冇選擇，同埋得一個選擇，同埋其實唔止 A and B 添，你仲可以有 A、B、C、D、E。我哋嘅眼界點樣去開闊？係啊，好重要喎呢個，我覺得，即係你即係好多時，譬如咧我自己覺得啦，你係譬如我哋係亞洲人，我哋係中國人啦，咁譬如美國人、英國人，大家都有一啲唔同嘅信念啊，咁你會見到啊，點解人哋可以咁樣，即係外國人點解可以咁樣？但點解我哋唔得嘅？其實原來可能我哋好多時係因為俾呢個信念所包，即係就變咗傳統框住咗咯。傳統呢兩個字，或者係但係明明我哋都好時髦㗎啦，點解我哋都咁傳統咧？所以就係我哋係唔夠覺察同埋清晰感受到我哋受緊幾多嘅信念影響咯。即係其實幾多嘅價值觀，這是真的嗎？即係邊個講㗎？你點解會信嘅？其實你係可以一一去拆解，咁你個人咪越嚟越個眼界會闊啲啦，高啲嘅角度睇事情啦，亦都係你會自由啲啦，你會 feel 到你自己內在真係
真正嘅你其實係想點嘅咧？定係俾呢啲框死晒？係，同埋我知係咪可以同寵物溝通㗎？係啊，動物溝通係我哋學完3階基本之後咧，我哋就有好多唔同嘅進修科、選修科嘅叫做動物溝通啊、植物溝通啊，或者一啲關係嘅課程啊，即係有一啲係真係想同靈魂伴侶嘅關係啊，跟住有一啲係同地球嘅關係啊，即係或者係頭先所講嘅疾病學嗰邊嘅路向咁樣啦。咁佢動物溝通咧就係一個1日嘅課程啦。咁我哋因為你學希臘嘅時候，頭先你咪講過咧，每個人進入嗰催眠狀態唔係一定睇到故事㗎嘛，即係唔係話個個都好似睇一套戲咁樣㗎。因為靈通感知力咧就係我哋個個人都應該係有嘅，只不過我哋冇再去運用啫。係。咁有啲人係 feel 到，有啲人係聽到，有啲人聞到，有啲人係睇到。所以係點樣去打開翻你嘅靈通感知力咧？就係希臘嘅一個教你嘅方法。然後你要去慢慢去，我哋會好多練習當中咧，你去感受到，哦，原來我嘅直覺力就係咁嘅。跟住你要相信你收到嘢，然後喺我哋當中互相練習啊個之中咧，你會得到好多確認，你就會知㗎啦。係啊，咁然後你就會知道你自己係點樣收信息嘅。咁然後就係頭先講緊咩啊？寵物。係啦，咁而我哋因為我哋嘅動物溝通咧係上完3階之後先至可以去學噶嘛，咁所以你應該係已經喺呢個8日課程裏邊咧，你已經好清晰知道你如何接收噶啦。咁我哋先去再學1日嘅寵物溝通。咁我哋就去連結寵物嘅時候，我哋一樣都係去翻7階先至再連落去3階嘅寵物嗰度，甚至係連佢嘅高我嘅。咁所以咧嗰個準確度啦、成功度、完成度係比較高嘅。咁如果例子咧？我啲學生咧，佢哋我之後都可以 share 佢哋個 link，即係佢哋幾個同學仔咧就一齊去做動物溝通。咁佢哋咧3個人一齊咧，去每一個 case 佢哋都3個一齊做咁樣，然後佢哋做翻嚟嘅 message 真係差唔多8-9成係大家一樣噶啦，因為你係咁樣呼過去噶嘛。咁佢哋呢一個好特別啦。咁而佢哋亦都係做過一個 case 啦，係嗰隻貓21日走失，知唔見咗真係。翻揾得翻。其實因為由好早期21日唔見咗嗰隻貓嘅時候，我哋已經開始溝通啦。我都有去 read 過連結過呢個動物，佢好中意嗰個大自然，佢隻貓貓嚟，佢唔想翻屋企啊。所以你點樣？佢聽到你大鑼大鼓叫佢，佢都唔會出翻嚟，因為佢好 enjoy 個地方。咁所以就係要氹啦，要話又知道佢安全啦。咁所以佢哋日日都同佢溝通住，直至到後尾真係打佢，因為佢喺個營地嗰度嗰隻貓貓。咁我哋又知佢安全嘅喎，就算有野豬有剩，佢哋唔驚嘅喎。其實佢哋好叻嘅喎。跟住即係佢隻爪一嘢就已經搞掂啦。嗰隻貓後尾佢係真係因為打風落雨啦，咁樣繼續氹啦，又俾啲瓦遮頭佢啦，又留啲嘢俾佢食啦，全部佢哋一路溝通到，即係貓貓又收到佢食，但係佢就唔跟你翻屋企啫。即係你嚟嗰時我就唔出嚟咁樣，咁所以佢哋一路溝通到最後係真係氹到佢打風啦，真係落晒雨啦，真係應承佢，你翻咗屋企，媽媽都帶你去街啦，好冇？係咪？即係要安全第一咧。咁後尾佢哋真係21日後去湊翻嚟貓貓，好開心啊！即係你諗下，其實唔見咗一日都已經覺得冇咗啦。係啊，開頭好驚，係啊，仲要話營地喎，你又覺得又有野狗野豬喎，咁但係真係得咯，即係真係好多好奇蹟嘅事情喺希塔療癒嗰度經歷咗咁多年。係啊，呢個真係超正，同埋我就係知道其實同離世嘅寵物都係可以溝通嘅。咁當然其實講真，我亦都唔係話真係好建議大家成日揾啲離世嘅寵物，因為佢都有佢嘅即係後著，或者佢有佢自己之後嘅路噶嘛。咁但係我會贊成咩咧？就係你睇下佢安唔安好咯。咁就夠啦。其實係啊，你今日你嗰個介紹話咩話？觀咩話？觀落陰啊。係咯，點解咁講嘅？因為我上網睇資料有人話。即係唔係你話嘅，係有人話，我未聽過。希塔療癒咧就好似觀落陰咁樣啦，咁樣搞到我即刻要 search 下咩嚟嘅咧，咁樣啊？唔係，我覺得佢哋嘅感覺類似係都係聽完之後，好似又係睇翻你前世啊，或者係做過啲乜嘢。係啦，即係應該係以佢哋用。即係好似我頭先咁樣聽完之後，我都會覺得啊，咁樣聽落好似係咪因為你之前就係有做過啲咁嘅事，所以積聚咗有一啲信念，令到你而家要做翻呢啲嘢去受咧，即係但係其實唔係，係你。我見咧頭先你講啦，因為我哋希塔療癒，我哋咪話我哋會
連你嘅靈通感知力啊嘛，所以其實我哋係可以同每一個界別去溝通嘅。咁即係你望翻嗰本書啦，你一界咁我哋可以同水晶溝通啦，二界你可以同動物溝通啦，三界你可以同動物溝通啦，四界咁嘅靈魂嘅角度啦。咁我哋可以喺連翻第四界嘅離世嘅寵物，亦都可以連到離世嘅親人啦，等等嘅。咁你係可以溝通。咁你頭先話唔好阻住佢，其實佢唔緊要嘅，即係佢個靈魂唔係全個都嚟同你溝通嘅，佢可能做緊好多嘢，或者甚至佢已經投胎轉世，佢都仍然有一橛係你仲記得佢，佢就可以同你溝通。你明唔明啊？我明，好似 Coco 咁樣啊，你永遠仲記得嗰個靈魂嘅狀態咧，佢仍然可以用嗰個靈魂狀態同你溝通㗎。我咁我應該可以揾多啲喎。係啦，唔好影響佢嘅。即係其實係好普通，即係都係咁樣溝通咯，即係好似我打個電話俾你咁樣嘅咋。即係如果喺希臘嚟講就係好簡單。咁如果你話觀落陰嗰啲，其實我 check 咧，佢就係話同落翻咩陰間，即係咪台灣嘅呢個親戚？即係落翻陰間同啲去世嘅親朋戚友聯繫，或者睇下佢而家咩狀態咁樣咯，類似係咁。咁我哋又唔會落翻陰間嘅，我哋永遠都係喺七界無條件嘅能量嗰度去邀請佢去到一個部分嚟同你溝通。反而好想問下，咁你之前同佢一齊嚟嗰個朋友係有冇話到之後佢係掹嗰啲咩？掹嗰啲咩？頭先你另外嗰個朋友，佢咪掹咗嗰個創傷咯。佢話原來仲要掹㗎，咁樣即係原來仲未清理完啊！咁但係佢個即係我哋去嗰次就係佢核心層嘅嘢咯。佢頭先咁講。但係你係點睇到？即係譬如佢同樣都係，因為佢乜都唔知㗎嘛，即係乜都冇諗法啊嘛。都係咁樣靈擺咁樣 check 佢。唔係我哋有靈擺 check 咗錢就係乜都唔關事咯。好多朋友嚟都係話，我想要多啲錢，或者我想顯化豐盛啊咁樣。咁但係其實佢唔係喺呢個所以信念層，唔係喺嗰度，或者可以話佢唔係最受嗰樣嘢影響住。係，唔係？但係我自己覺得咧，大家唔使怕醜啊，即係唔好覺得。喂，死我咪咁好市儈咧？唔會。其實嗰件事就係、其實針唔吉到用唔掂到你咧，你唔會 aware 佢。但係當你 aware 到佢嘅時候咧，佢未必指向係真係錢。係啦。有機會係可能解決緊你一啲可能係前世嘅問題啦，可能係一啲業力嘅問題啦，可能解決一啲信念嘅問題啦。咁解決咗呢個信念嘅問題嘅時候，就等同於唔係淨係錢順咗，可能好多嘢都會順咗。冇錯，因為我頭先就話清理咗3個 R 呢啲咁嘅負面能量咧，即刻成個世界光咗啊！即係其實你所有嘢會順咗，因為你個頻率高咗，你錢個頻率都近咗。係啦，所有嘢都係能量。喂，咁但係頭先話我哋而家示範一下咧，究竟我哋搞肌肉測試定係你 scan 佢好咧？你想示範下個肌肉測試你就可以，你學咗你可以自己再做。如果我做身體掃描咧，我就要入狀態，我自己得我喺度做嘢咯。如果你而家自己示範，你就翻屋企都可以試咁解啫，即係同埋觀眾都可以同你一齊做，好嘛？好。肌肉測試可以啊，可以。好，咁咧就你需要你隻手要放側邊喎，你可唔可以夾住個咪？我可以，我唔掂佢都得嘅。要企起身喎，要企起身。可能要你袋喺褲袋咪得咯。打我而家打搞掂。好，啱啱好。咁你可唔可以打側身向住埲牆啊？打側身向住埲牆呢度。好，咁跟住咧，我哋會能量上咧，你望唔望到我㗎？我望唔到你。你望住我先啊！你去拉一條拉鏈，好似由底輪拉到上頂輪，跟住合埋眼睛。你望住我哋啊！不如係你拉住。你即係姑姑度拉到上頭頂啊！係，即係你而家覺得，即係呢一個係一個位開始拉能量上嘅部分。即係我唔需要真係做呢個動作㗎。要都要做嘅。即係我幻想就係。係啦，我問清楚唔係個抽咁樣就唔好啦。幻想得㗎啦。係啦，即係我唔想睇。O K。係啦，拉鏈。拉鏈啦，唔該。係啦，咁啊保護自己氣場，係跟住眯埋眼睛，好，然後放鬆身體。你而家係中立㗎嘛？請你試下講 yes， 跟住睇下身體係咪向前擺動，講出聲嘅要 yes。有冇喐啊？佢有係嘛？喺側邊睇。好，跟住你試下講 no。no。係啦，你自己感唔感受到個前後擺動啊？少少有。你個樽係咪水嚟㗎？飲多啖水睇下，飲多啖水可能清晰啲。肌肉測試一定要水分充足。如果你好口渴嘅係唔得嘅，係啦，所以飲下水會好啲。好，再嚟個。同埋腳可以合埋少少嘅。係啊，可以係啊，唔使紮馬嘅。好，再嚟個。我想再拉多次㗎，拉。要啊。
拉多次。其實我拉鏈嘅時候要諗啲咩啊？唔使你就係其實係拉翻埋你個能量場，即係好似你個氣場去保護翻自己咁嘅氣場咁樣，同我哋即係我而家係拉係保護自己。係啦，或者係啦，保護自己啦，你當好笑喎， yes Yes。no。 No。係啦，有啦，喐到啦，係啦。好，咁你放鬆放空咯喎。我同金錢係好朋友。我同金錢係好朋友。係啊。係啊。嗱，咁如果我哋要 check 層面咧，其實我喐㗎。有啊，你又喐咗啦。你頭先話佢頭先話嗰啲，你繼續放鬆啊。在任何層面唔辛苦唔得世間財，你跟我講得㗎啦。在任何層面唔辛苦唔得世間財。係咪 no no？有錢人唔係好人。有錢人唔係好人。係啊。我呢句唔係幾好，應該有錢人係衰人。有錢人係衰人。係啊。係啊。係啊。跟住係頭先佢話咩話？係咪成世都係我被揸乾，我要被揸乾，聽下冇？我要被揸乾。冇啊佢。冇啊。唔係佢頭先佢話咩？佢頭先有一個話佢係遺傳窮啊，遺傳窮啊，佢話佢自己係遺傳窮。有錢係危險嘅。有錢係危險嘅。唔係啊。唔係喎？佢頭先係有錢人係壞人啊！我同你 check 下邊個信念層，你繼續跟我講。核心層有錢人係壞人。核心層有錢人係壞人。係。遺傳層有錢人係壞人。遺傳層有錢人係壞人。唔係好想承認。係，但係歷史層有錢人係壞人。歷史層有錢人係壞人。唔係。唔係。靈魂層有錢人係壞人。靈魂層有錢人係壞人。唔係咯。唔係。所以係核心同埋遺傳層。係。係啦。我有怨恨。我有怨恨。我有後悔。我有後悔。我有被拒絕嘅感覺。我有被拒絕嘅感覺。好 yes 啊！係啦，咁即係大概就係咁啦。你可以翻來。我有喐㗎。有啊，你自己唔知啊，我哋睇晒㗎。你我哋錄咗㗎嘛？你可以翻去自己睇翻。你好犀利㗎。其實睇得好清楚㗎。我係咯。即係你係完全超放鬆地冇。其實你可能你未必好 feel 到，但係我哋就睇到你搖擺㗎咯。係啊，你可以睇翻證據，你有證據。你有證據先，我真睇先。你有證據㗎，但係好正喎！原來你咧喺核心層同埋喺你嘅遺傳層裏邊咧，你都覺得有錢嘅就係壞人。核心層同遺傳層啊。即係核心就係而家現世呢個，係啦，同埋祖先。遺傳就係7代祖先啊嘛。咁如果即係譬如真係 check 咗咁嘅信念喺希塔療癒入邊，我哋就會一齊入狀態，然後就去揾下祖先發生咩事咯，多數。係啦。都係會唔會揾即係而家核心層都要處理噶嘛？因為揾到祖先就掹埋核心啊嘛。咁掹咗之後，我會就揾到錢。有錢人唔再係壞人先。有錢人唔再係咪？咁你唔抗拒？但如果我唔抗拒啦，即係你唔會抗拒自己做一個有錢人啦。你起碼你可能會戒咗你一句咧，我哋死窮撚，你會戒咗呢句。係啊，同埋我哋信念創造實相，我哋要説話都創造實相啊嘛。説話。所以應該係成日講係我啲錢多到使唔晒。就算你個腦突然間彈出嚟想話自己窮，但係佢唔係㗎，佢真係咧，我想話。佢呢個純粹我觀感啊，我覺得就即係我見到㗎啦，就係其實無論佢有定冇揾到又好，揾唔到都好，佢都係覺得自己好窮咯。咁我真係揾唔到喎。咁你唔可以咁諗㗎嘛？因為有錢其實有1蚊又係有錢，有100蚊又係有錢，又要睇下你個定義。但係佢嗰個狀態就係，譬如舉個例子，譬如有好多人都未必有咁樣啦。但係佢都會覺得佢就係好啊窮咁樣咯。係啊。咁即係其實
如果或者倒轉個句子係我想要更多啫。咁你唔好話自己好窮得唔得啊？即係係啱啊，係咪啊？即係我想越嚟越，我想要越嚟越多錢，我想越嚟越多錢咯。咁但係就如果你成日話窮嘅話，就會跌錢㗎，即係會就會搞到越嚟越窮㗎嘛。你同埋你其實你咪會成日咁樣講嘅話，你咪會令到你自己工作好唔順利咯。因為個工作順利會揾到錢翻嚟嘅喎。係咪？好。即係我而家要掹緊係嘛？要唔係未掹㗎。其實我哋咧可以咧就咁上七嗰度就咁掹咗佢，就咁下載翻有錢人係好人，但係有機會會翻嚟。如果你冇睇翻你核心個故事，究竟有咩學習？但係的而且確有一啲你都可以就咁掹走佢。譬如我哋有時有啲叫咩 double 信念啊，即係我又愛我自己，我又憎我自己。咁我就掹咗我憎我自己。咁下載翻我，總之我愛我自己啦，可能就 OK 啦。咁但係原來你憎自己嗰個 point 係有啲嘢要學嘅，你未領悟到嘅，咁有機會又會佢又會翻煙。咁所以就係要我哋會做一個完整嘅療愈，去睇到嗰個核心嘅信念、核心形成根源係乜嘢，就會可以學習到咯。因為我哋靈魂係嚟學習嘅。咁你真係乖乖地學咗，咁咪唔使再製造事情。我哋咪有時人生成日喺度重複。係啊，好煩。重複。咁樣，同埋唔止重複。我想話咧，即係呢個我諗都以前未必會有咁樣去咁多了解啦。但係而家咧，你越嚟越清楚，越嚟越眼見到嘅就係，你可能咧人生裏邊成日都有唔同嘅 loop，不斷好重複。不過可能時地人有少少改變，冇錯。但係其實咧嗰個核心嗰個問題都係喺度。仲要最衰係咩啊？其實鑊鑊新鮮鑊金，係一鑊金過一鑊㗎嘛。冇錯，其實係你如果你真係咁樣，我哋應該覺察我哋人生裏邊一啲重複嘅 loop，你裏邊係有嘢要學，即係唔係話你一定要去做一個希塔療愈。首先你覺察咗你自己呢一樣嘢，你問下自己，其實當中如果我用唔同嘅角度睇嗰件事情，我會唔會領悟到一啲道理？明唔明啊？我可以用高啲嘅角度睇，我可以用人哋嘅角度睇，我去點樣去睇，點樣帶翻一啲。如果我係想釋放咗啲怨恨啊，我原諒咗嗰件事嘅話，我去學咗中間嘅嘢，我原諒唔係為對方好，原諒係為你自己嘅。你唔好阻住我發達啦，你當你咁樣啦，你唔好阻住我個頻率啦，原諒你啦，我唔要夠怨恨阻住我嘅頻率，阻住我美好，所以你喺嗰件事入邊，你學原來我要學乜，原來咁我就學咗啦，學咗我就 move on 啦，你就可以去創造。所以我哋成日話清理完嘅下一步就係創造，你先至可以去有你嘅精力去創造顯化。成日話吸引力法則，如果我哋連呢一啲負面情緒一路牽住我哋都未處理，因為吸引力法則唔係你想要乜嘢，係你係乜嘢啊？What you are，你先要吸咗嗰樣嘢翻嚟嘛。咁你一定係解決咗你自己一啲由細到大，你最簡單就係由原生家庭開始諗，有冇啲咩嬲，有咩怨恨，有乜嘢，有咩要學咧？咁你就唔需要再 loop 啦。我都會揾你整多次啊！我想掹走啲怨恨。你仲有怨恨？我頭先有怨恨。我唔知喎，你好似冇喎，你冇怨恨喎，你亦都唔後悔喎，你絕對係。我有咩要後悔？你有被拒絕，你被拒絕啊！有被拒絕，但係你應該係由細開始被拒絕，食溝女由溝女開始被拒絕。你又走去怨隻眼，你即係唔關隻眼事嘅，其實唔關隻眼事喎。其實係啊，係你嘅哇！即係成個人啊！你係咪呢個即係嗰個？唔係淨係你個眼啊！係成個人衰啊！我冇咁講啊！我就會咁諗喎，但係你會唔會係成日喺度批評自己啊？我有喎，唔係淨係自己喎，周遭全地球。唔係咁，我都中意批評人啫，但係我好少毒舌自己啊嘛。你好中意毒舌自己嘅，都係啊。咁你有毒舌你自己嘅，同埋你會。你唔係佢，即係咧，你大家我超越咗自嘲啊！唔係，應該咁講，佢唔係超越自嘲啫。同埋咧，佢有一個狀況係乜嘢咧？就係我可能咧側邊朋友先會見到嘅，就係佢成日覺得喂，我係啲乜嘢啊？已經好好噶啦。佢成日都係咁，即係大家唔好睇佢一個狀態，就係覺得佢好撚沙塵。其實我係寫啲咧，我寫咗啲核心，冇錯，比較核心影響我哋嘅信念咧，其實就係我值得啦，我做得夠好啦，我愛我自己啦，我有選擇啦，即係呢一啲比較核心嘅信念係，如果你清咗，其實會好好多咯。咁
係好難。不論係美滿嘅關係又好，好好嘅工作又好，金錢又好，健康又好，呢啲全部都係起碼你要我值得，我有個配得感。係。咁你裏邊其實唔中意自己啲咩？即係原來要原諒嗰個係自己，原來係怨恨我自己。即係咁，其實你去清理咗呢嚿嘢，揾翻中間嘅學習就得㗎啦，有希望嘅。即係唔會唔好今世唔學咪下世學咯。頭先咧我咪話咧一層一層嗰個頻率越嚟越快嘅。係啊。所以咧佢咪有嗰啲故事係咩天上一日人間2000年咁樣。咁其實我哋個高我係我哋唔係全舊靈魂落晒嚟喺呢一度學，係落嚟第3屆度學習嘅。我哋仲有一部分喺5屆嗰度，即係好似搣我有學生話，好似搣咗一團麵團落嚟呢度嘅啫，嚟學習嘅啫，嚟經歷。因為我哋要落到嚟先至有呢啲黑與白，愛與恨，好與壞，呢個好易圓嘅。同埋呢個係一個實驗室啦。係啦，即係其實係一個學習學校咯，我哋叫。不過我想話嗰個思想諗法，即係講真，你唔會覺得自己係好或者好叻噶嘛？即係正常嚟講，我好難。係邊個講俾你聽㗎？我自己覺得自己慢慢揾下，其實可能係你阿媽講嘅，可能係個世界講，其實唔係你係可以，其實你嚟做人係好叻嘅，即係其實你係好勇敢先跳落嚟學習嘅，然後咁其實你係自己愛，所以咪就係自愛。唔係我覺得你媽咪對你都有好大影響嘅，如果係咁樣，即係如果咁講呢一 part，即係以前老人家唔讚嘅，要鬧嘅咁樣啊嘛。唔係啊，即係講緊係鬧到而家幾廿歲喎，即係所以真係。你見到佢鬧出嚟，即係雖然你見到佢鬧嗰下係有愛嘅，但係個問題就係佢講唔講得㗎？講得，可以講。所以我就係話，我哋做。但係佢嗰下佢係會選擇去貶低自己個仔，然之後去講，即係佢其實未必真係咁樣覺得，但係佢貶低自己個仔咯，成日都慣咗。咁如果係咁，其實咁所以你個自我價值，但我冇怨恨喎。唔係，但係你個自我價值會低啊嘛。係即係譬如好似嗰次咁樣見到，跟住見到我老母啊。佢有見到佢老母講得嘅，應該可能冇睇啊，我估。我都唔知個新台。佢睇唔到1個鐘。1個鐘咗。係個幾鐘啦。係啦。咁佢有一個位係乜嘢咧？就係佢即係佢淨係當面，即係當住我面有其他人啦，有佢喺度啦，跟住話你係衰仔嚟㗎，你睇下人哋啊大學畢業同你做節目冇搞錯啊！係佢喺度同佢講話，即係你聽人哋啊你大學畢業點會同佢做節目㗎？讀書啊，人哋大學畢業點會佢走去同佢講嘅啫。係啊，你點可能同呢個人？係啊，你點會同呢個人做節目㗎？我冇嘢喎。係啦，繼續啊你。因為你慣咗啊嘛，所以可能你好慣咗啊。係啊，其實你可能麻木咗你個內在小孩，即係其實已經受傷到無可再傷啦，所以你唔再覺得受傷啦。係啊。但係其實即係冇。你即係如果連咁樣節目都有比較，咁即係你由細到大成日俾阿媽比較咯，即係隔離嗰個係啊，係啊，打麻雀嗰3個嗰啲仔女，啲仔咯，即係同差唔多年紀嗰啲啊，就出氣㗎啦，就翻嚟。咁其實好影響你自我睇啊。唔係咁呢個就係咪譬如好似佢嗰個 case 咁樣啦？雖則可能係喺呢個嘅核心層受到一啲即係虐待啦，兒童虐兒，其實都係㗎，其實乜都可以直接就掹咗佢。都係虐兒啊！其實係可以，同埋佢好嚴重地，我哋而家呢個肉體生病㗎嘛，如果有病，係好多情緒積住咗。其實係會好多情緒積住咗。你身體健康就係要清理。即係其實因為你會裏邊你啲悲傷難過，由細個一路儲住喎。而你不自知，我覺得你係有少少麻木咗。哦，係啊，我都覺得。因為咧，其實咧，佢面皮厚啫，但係我心諗唔好咁講啦，因為其實都會唔開心啊，即係呢個係我嘅諗法啫，純粹。我明。咁但係個問題喺佢嗰個狀態就係佢都要有佢講。因為佢要生存㗎嘛，如果佢不停地傷痛會死人㗎喎，即係由細到大你個生存模式幫你冧咗，但係咧你麻木咗你嘅悲痛咧，你冇去處理嘅話咧。即係甚至都唔去到嬲嘅，因為你撳住咗啦，呢度已經麻木咗啦。你嘅開心啦、喜悅啦、幸福感咧都會低咗，因為你唔可以埋一拍唔埋一拍噶嘛。係，你明唔明啊？即係你嘅感受啊 cover 曬佢咯，乜都。你嘅感受咪會低咗咯，所以可能其實你已經好成功，但係你唔覺得自己好成功，你享受唔到個成功嘅快樂，因為你冇處理一啲真係內潛咗嘅陰功或者情緒咯。喂，但係呢啲都係即係。1 2 3，掹走搞掂啦嘛。係㗎，其實只要你 say yes，
係啊，同埋你都明白啦。咁我哋掹完之後就望一望翻，做咩呢個勇敢嘅靈魂揀咗呢個媽媽？你想同佢其實有啲咩學習咧？我原來要學習自己去好有自我價值。不論你講咩，我就係好有信心，我就知道我係好。即係我哋而家亂噏㗎咋嚇。唔係，即係不過咁講，Carrie 老師，我自己覺得又唔使話佢好特別嘅，因為我相信咧，譬如喺我哋呢一脱咧，係啊，以前都係唔係啦，即係譬如以前嘅爸爸媽媽咧，好中意比較㗎嘛，即係好中意，哎呀，你睇下人哋個仔啊，你睇下人哋個女啊。上一代係咁樣，但係個問題係代唔代表你要怪佢咧？其實唔係，因為佢哋唔識，係佢哋已經做緊佢最好㗎啦。係啦，因為喺以前嗰個年代，即係我哋成長嗰個年代就係，喂，有飯食已經好好啦。你仲要唔止食飯添，你有書讀，你又即係生活都富足啦。同埋佢哋都係喺嗰個狀態下長大啊嘛。係啊，即係佢父母係咁對佢，佢父母係咁對佢嘅話，其實咪好似重複咯，係啊，但係冇得掹嘅喎，唔係即係我意思係佢冇掹，佢冇。你掹你自己嘅時候，其實都有掹埋佢啊？點講咧？因為我哋有個遺傳層啊嘛，係，所以其實係會能量上佢都有唔同嘅。咁但係當然咧，佢仲有佢嘅核心㗎。係，你只係影響到佢嘅其中一個層面啫。明唔明？明。係啦，咁啊。咁喂時間咧都差唔多啦，講得好快我哋。咁啊但係咧，因為今日咧老師咧係會送一個一齊帶我哋上去㗎。喂，咁不如就掹呢啲啦，好唔好啊？因為我相信咧，在座啲原生家庭嗰啲係啊，都嗰啲嘢可以啊，可以啊，我哋可以大家都願意嘅。你到時逐個 say yes。喂，咁啊嗱因為頭先咧我見到咧有人咧就話，喂，頭先咧阿社長喺度做肌肉測試嘅時候咧，佢都跟住做咧，佢都 yes。咁我點算啊？咁你揾 Carrie 老師啊，唔好揾我。一陣間我會交低 Carrie 老師嘅聯絡嘅俾你哋嘅。咁你哋如果有需要嘅話，都可以去做。咁當然啦，嗰件事唔係話哎呀我死啦乜都搞，但係真係要你真係願意同埋。你真係相信，同埋你真係想改變咯。係啊，越想改變，即係有時我哋成日話，好似成日好冇行動力啊，做唔到啲乜嘢啊，個恐懼唔夠。其實你痛夠未咧？係。你夠未啊？你夠未？你想改變未？你想改變你就去做啦，即係你先至嚟學習或者你嚟變啦。如果唔係，你就自己繼續碌。但係頭先想講緊嗰個咩人間千年嗰個咧概念咧，就係我哋嘅高我望住，佢知你今世係學呢啲嘅，不過。如果你真係唔想學住，咁你就等下世又係重複呢啲學習。你碌已經碌咗好多，今世碌咁多次都學唔到，咁你等下世對佢嚟講其實唔係好長時間㗎。我哋覺得捱咗幾廿年，佢嗰個頻率好高好快，望落嚟其實唔覺咯。係咁我唔緊要，你唔想學，咁學次咯。係啦，同埋千祈唔好放棄自己生命，因為你放棄咗今世嘅生命，一樣都係會學翻嗰啲嘢嘅。係。咁所以其實我哋就可能學得仲金啲喎。又唔係咁樣懲罰地要你金啲嘅，但係你自己都話今世好似仲唔醒，好似啲重複嘅 pattern。雖然換咗人事物，但係嗰個學習係你醒未啊？你不如快啲學啦咁啊！同埋即係喂，大佬其實最好係咩咧？即係嗰件事咧，當你學習完之後咧，了因啊！你唔中意嘅嘢，你見到嗰嚿屎。佢可以離開，冇錯，就係唔好再喺卡住喺過去啦。舊屎係臭嘅，我哋亦都唔需要擔心未來，因為未來你可以自己去創造嘅，你可以自己去 focus， 將你嘅説話啦、你嘅信念思想係向住你想要嘅方向，其實就可以創造你未來。所以成日啲書啊人啊話活在當下嘅意思，就係你唔好因為過去嘅嘢再牽住你啦。我哋話有一個方法係。咩初心啊？如果你每日起身都如初見，你身邊嗰個又好，你阿媽又好，你第一日認識佢，你唔會覺得佢一定係一開頭就同你講嗰啲咁嘅説話噶嘛？你唔會覺得佢一起身就係幾吉吉噶嘛？你第一日認識嗰個人嘅時候，你都保持禮貌去觀察噶嘛？咁其實你唔好被過往嘅記憶影響嚟創造咯。咁你就係喺呢個當下去。感恩你擁有嘅，其實已經好好啦。其實冇穿冇爛啦。我哋而家喺個有瓦遮頭嘅地方有冷氣嘆喎，即係你點樣去 focus 感恩就係呢個意思咯。OK，好，咁我哋咪開始嚟。咁記住啊，各位觀眾，如果都想進入去嘅話咧，咁啊同我哋一齊啦。咁咧記住咧，如果老師咧就問你願唔願意拔除呢啲嘅信念啊，咁你就叫佢答 yes 咯喎。聽清楚。咁你答 no 就冇辦法啦。OK。咁然之後下載啲好嘢。要答出嚟。講出嚟。係喺心裏邊都得嘅，喺心裏邊。咁如果你要即係老師會幫你下載啲好嘢啦。如果你想要嘅話咧，記住咧 yes 喎。yes。睇下先。如果我哋第一部分我哋會一齊去做一個冥想啦，即係一路大家都係合埋眼睛放鬆，跟住嚟想像就得㗎啦。咁亦都唔需要話一定要睇到嘅，你想像就得㗎啦。
咁然後我哋去到就會掹一紮負能量啦，掹一紮負能量，我帶住你見證啦，你自己去見證呢啲負能量走。跟住咧，我哋去下載翻啲療愈去你自己身體嘅需要嘅地方。你知大家都周身骨痛啊，有呢度唔係好舒服嗰啲咧，我哋就去下載翻啲療愈嘅能量。跟住到最後先至下載翻一啲信念啦，去幫助大家創造更好嘅。好 ，yes， 好。咁我哋大家而家開始坐得舒服啦，唔使硬晒嘅，即係可以係放鬆啦，膊頭啊、面啊啲都可以喐下嘅。開始進行深呼吸，鼻吸、口呼。吸嘅時候吸得深入啲，想像自己俾好多嘅氧氣，全身所有細胞、所有器官。口呼嘅時候亦都慢慢呼。感覺自己越嚟越專注，越嚟越放鬆，專注喺自己嘅身上，專注喺而家呢一個當下。好，再進行多一次嘅深呼吸，然後我哋回復舒服嘅呼吸節奏，將注意力感受下自己個心，感受下自己心入邊愛惜自己，幫助自己。所以嚟到而家呢一個當下，聽住呢個錄音，去為自己做呢一個冥想，感受自己個心呢份愛，然後想像將呢一份愛帶落去你嘅腳嗰度。經過你身體，帶落去你腳底，帶落去地下，一路帶到落去地球，帶到落去地心。地球正中心有一道好白好白嘅光，係大自然大地之母嘅能量，將你自己呢份愛同呢份白光融合埋一齊。我哋亦都送上感恩，多謝大自然時時咁樣去照顧我哋，支持我哋。然後想像地球正中心呢度白光變得更白更光，佢射返上嚟地面，再次經過你嘅腳底，由下而上，通過你全身每個細胞。亦都經過你每一個脈輪，或者你想像從你嘅脊椎底部一路沿住你條脊椎上嚟到你嘅喉嚨，嚟到你嘅頭頂，然後喺你頭頂射返出嚟，呢道白光形成一個光球。想像你自己可以進入呢個光球，坐喺入邊，俾呢個光球包住。感覺係好安全、好舒服、被保護嘅。呢個光球帶住我哋向上升，離開你所在嘅建築物，一路向上升，想像佢帶你去到天空，再帶你離開地球，經過宇宙，一路繼續向上升。跟住我哋會經過一層一層嘅白光暗光，白光暗光，好似搭 lift 咁樣，光暗光暗光暗繼續向上升。然後我哋穿過深金色嘅光，光球帶住我哋一路繼續向上升。我哋去到一個珍珠唔係，對唔住，係一七彩顏色嘅啫喱物質世界。係第6屆嘅宇宙法則，有好多嘅顏色，好似啫喱彩虹咁樣。光球帶住我哋繼續向上升，然後我哋經過粉紅色嘅霧，粉紅色嘅霧係最近第7屆嘅慈悲法則。粉紅色嘅霧上邊透住好白好白嘅光，好似有一個窗口咁樣，我哋向上一推。讓自己同光球一齊完全進入珍珠燦爛嘅白光當中。去到白光中，我哋仍然繼續向上升，繼續向上升。允許自己
升到白光當中嘅好高好高好高。呢度只係得白光，呢度係造物主第七存有界純能量嘅地方。呢度嘅所有分子都係無條件嘅愛，讓自己去感受下，感受下返嚟源頭，被無條件咁樣愛住、支持住，感受下自己每一個細胞都可以吸收呢度嘅愛同埋白光，感覺你係安全嘅，被保護。好，而家先請造物主去為大家拔除、取消喺你所有細胞、所有層面、所有面向入邊嘅壓力啦、疲倦啦、悲傷、憤怒、不安、後悔、懷疑、批判或者唔愛錫自己。請造物主將呢啲能量全部送回佢嘅白光當中，願意嘅心裏邊 say yes。完成了，完成了，完成了，謝謝，請讓我見證，感覺自己而家喺白光中完全放鬆，見證喺你全身啲細胞入邊，啲黑掹掹、灰掹掹，或者好似塵埃咁嘅負能量、低頻能量，都送返去白光當中。好似有個吸塵機幫你吸走佢，或者見證佢哋飄返出嚟喺白光中消失。好，然後請一班嘅造物主去幫助大家下載無條件嘅愛啦、光啦，同埋療癒嘅能量，送到你全身所有細胞、所有器官，為你即時療癒，恢復最健康嘅狀態。願意嘅心裏邊 say yes。謝謝造物主，完成了，完成了，完成了，請讓我見證。而家嘅想像由你頭頂吸收好多好多嘅白光，同埋愛，同埋療癒嘅能量，由你頭頂進入，去到你身體每一個部分，亦都可以特別見證送到去你身體有啲唔舒服、有啲痛嘅地方。可能會感覺到一啲溫暖或者一啲吉吉麻麻嘅感覺，係好正常嘅。跟住落嚟會請造物主去為大家做一啲嘅下載，一陣間逐條，如果你要嘅可以 say yes 下。一齊埋我造物主下指令，請幫助我哋在場嘅每一位同埋所有聽眾或者聽返重播嘅，如果佢哋需要呢啲下載嘅，請造物主為佢哋下載到所有層面、所有信念層、所有細胞、所有面向，亦都係生生世世任何時空、任何語言都收到嘅。我知道如何提示我知道如何去連結源頭無條件嘅愛，如需要嘅 say yes。我知道連結造物主無條件嘅愛係安全嘅，係被允許嘅。我能夠連結內心真實嘅自己，理解自己，愛錫自己同埋支持自己。我能夠接納自己一切嘅情緒，亦都覺察到自己內在嘅特質，去為自己創造想要嘅一切嘅。
我懂得善良慈悲咁樣對人同埋對自己，並且允許別人都善良慈悲咁樣對待我。善良慈悲係安全嘅，係被允許嘅，係可能嘅。我能夠有造物主嘅觀點角度同智慧，去多角度咁樣看待我人生裏邊發生過嘅事情同埋一切嘅經歷，理解到背後嘅學習。我下載返造物主愛嘅定義，我知道如何去付出愛同埋接收愛，而且係平衡嘅。亦都請造物主為我哋下載呢個豐盛嘅定義，同造物主嘅定義一樣，而且你知道豐盛嘅感覺，你係允許自己豐盛，亦都知道豐盛係安全嘅。我有行動力向前行，同埋有勇氣去面對一切嘅恐懼。我邀請同埋允許所有好事同埋奇蹟進入我嘅生命。我亦都值得擁有我想要嘅一切，懂得感恩，活在當下。創造出自己想要嘅一切係可能嘅，係安全嘅，係被允許嘅，而且你知道如何何時去創造，同埋知道創造嘅感覺。好，以上嘅一切請造物主為大家下載，謝謝，完成，請讓我見證。好，最後亦都可以咧，你哋自己去想像，你而家喺白光當中，可以傳送呢度嘅愛同埋呢個白光，造物主源頭嘅白光能量、宇宙嘅能量，送到你愛嘅人或者寵物或者屋企人朋友身上。送愛同埋白光係唔使問自由意志嘅，係祝福你嘅。當你送完畀你想送嘅人之後，你可以自己喺白光中，好似想像沖洗白光花灑或者白光瀑布咁樣，再將自己嘅能量沖洗一次，然後慢慢想像從第7階返到嚟地球中心，然後地球中心嘅能量再返到你腳底，再嚟到你頭頂。然後慢慢深呼吸，覺察自己返嚟你所在嘅時空。頭先冇講到呢個希塔波咧，我哋個腦波已經好慢啊嘛。所以咧有時好容易就會跌咗落去 Delta 波，即係瞓着咗。你瞓着咗啊？我未啊，我冇啊。唔係，即係可能觀眾都會有時會有一刻間好似個感覺係嘅，但係冇。咁感覺如何啊？佢講下你感覺點啊？我頭先有一間，我唔知有一間有一個時間嗰個 whistle 出咗嚟嘅，突然間。哦係啊！我個 whistle 係有條大白鯊咬緊嘅鯨魚㗎，海豚，唔知點解喎。係喺白光中嘅過程中啊？好早嘅時候，即係我唔知點解突然間嗰個好清晰，然之後咁搞笑嘅，係啊，唔知。我哋其實頭先嗰個冥想嘅過程就係穿越咗呢啲唔同嘅界面咧，所以有時譬如金光就係喺第5界啦。咁有時喺金光中有人可能會見到耶穌啊，見到佛陀啊，即係都唔出奇嘅。即係喺我哋嗰個管道入邊，其實可能係你裏邊嘅 vision 都會有唔同嘅。你啲指導靈啊，有可能嚟同你傾下偈啊，或者俾一啲 insight 你啊，都唔出奇嘅。係啦，不過即係如果你真正想聯繫，想同佢傾偈，我哋就會去穩定地去到第7界先至落指令咁樣咯。度傾係啦。明白。你感覺如何啊？我感覺係好，即係一定係好舒泰、好放鬆，同埋我都跟到嗰個即係每一個想像，即係嗰個感覺走嘅，係啊，即係嗰個感覺走。咁好，咁我觀察下你，睇下你會唔會變好先？會愛自己多咗咁樣，創造想要嘅嘢。我都大概要自己 feel 下，
嗰個係咪有嗰個心靈上嘅轉變？轉變咯。不過咧，我自己即係我經驗之談啦，就係嗰個改變你覺得嚟得好突然嘅，係嘛？點解好似又唔係咁？又唔係咁諗啊？係啊，即唔同咗啫。可能你遇到同一樣嘢，或者見到同一啲畫面嗰樣嘢，你個感覺會有少少唔一樣，但係你會自己有少少覺得點解好似唔同咗嘅咁樣咯。但係你又講唔出嗰個唔同係乜嘢咯？係啊，好，等我感受下。等下先咩啊？我第一次，但老師未講到，我已經見到下一層，咁犀利！你已經嚟過㗎啦，係啊，咁啊真係好，咁啊非常之好啦，咁你都嚟過啦。咁今日咧，咁啊好多謝 Kerry 老師咧，幫我哋介紹咗呢個希塔療癒啦。咁我知道老師咧，除咗佢會幫人做治療之外咧，其實佢都會收身嘅。咁大家如果譬如咧，你即係當然唔係話叫你睇完呢集即刻要報名，唔係呢樣嘢，而係你認識咗希塔，你知道佢係咩嚟啦，你想要了解更加多，或者你需要做治療嘅話咧，你都可以去到 Kerry 老師嘅 Facebook Connect Source Hong Kong 咧，咁然之後你都可以揾到老師嘅。其實最好咁啊，梗係即係老師話其實最好 WhatsApp 我啦，但係我哋從來未試過咁樣俾電話出嚟，咁所以咧大家都係經大家唔好介意即係唔係成日 update 嘅呢啲我明㗎，我明㗎，我個 Facebook 都同差唔多瓜老襯冇乜分別嘅。Facebook inbox 係 OK 嘅，我都會覆嘅，我都會睇到嘅。IG 有時就唔識睇咯。咪有時咧唔知彈鬼去邊㗎，新 IG，所以咧都係 Facebook 會比較。不過我 Facebook 都已經有我電話，即係如果你真係需要嘅都可以直接 WhatsApp 我。其實係啦，你喺 Facebook 見到佢嘅電話，撳個電話啦，因為我理解嘅，因為有時咧 Facebook 有嗰個 message 明明頭先見到啊，跟住又彈咗去邊咧，跟住是但都冇辦法揾唔翻。咁啊，如果有需要嘅話咧，都可以揾阿 Kerry 老師咧，咁啊去即係做療癒啦，又或者去係真係去學希塔啦咁樣。咁啊有冇啲咩呼籲咁樣咧？即係如果嚟揾你，有冇啲咩心靈嘅準備啊咁樣要？冇啊，其實即係譬如因為其實我哋都可以做好多嘢嘅，即係除咗療癒你身體之外，譬如你真係有過世嘅親人，你想聯繫又可以啊，即係你真係想做一啲動物溝通、動物療癒嘅嘢又可以啊，咁視乎翻你嘅需要咯。係啊，多謝你俾個機會我分享希塔療癒。好多聽眾都多謝你嘅，係因為頭先即係已經做得好正啊咁樣。係啦，幫大家。掹走啲嘢，掹走啲嘢，掹走啲嘢。有白光有彩雲，真係好啦。係啦，咁啊好多謝老師啦。咁啊聽日咧我哋仲有咁陣間咧借老師少少時間，因為咧我哋咧嚟緊咧6月24號咧就會有巴西朱塞利諾教授咧現場咧同我哋做直播嘅。咁當然啦，當場亦都會有一個能量嘅療癒咧送俾大家嘅。咁嚟緊咧就會咧喺 Facebook 我哋會有一個 Google Form post 出嚟啦。咁你哋咧就要報名嘅。咁記住啦，入數為準啊！即係收到通知入數就為準確啦。OK，咁今次咧嗰個錢咧會貴咗50蚊嘅。點解咧？因為包埋嘢飲嘅。係啦，就係咁樣啦。咁啊，今日時間差唔多啦。咁我聽日再見啦，拜拜。拜拜。